我實現100日挑戰第7日。跟住好似我實現我有坐住一樣嘢，大劫。好似我實現我翻大陸，好似我實現我要玩到新遊戲。好似我實現我有，好似我實現我有同埋一齊玩，好似我實現我有，好似我實現我又抽咗一樣嘢，好似我實現我有開風扇。好似我又抽咗一個嘢，好似我有抽咗兩個嘢，好似我有整到個風扇轉。我有玩到心機，好似我同我一齊開風扇，好似我同埋一齊涼風扇，好似我又同埋一齊懶懶，拜拜。今日我有好似我實現我已經拍咗1分幾鐘啦，犀利。今日我有同我媽媽同我仔一齊返大陸玩，我哋玩咗好多新嘅遊戲，有去等車嘅時候玩噶啦，上車之後玩噶啦，去到嘅時候玩噶啦，然後我哋去咗冒險非常之遠行咗，跟住但係都有得着有收穫嘅，然後去做咗我本嚟應承咗一定要做嘅嘢，攞到我需要攞嘅嘢，好重要。跟住仲有同阿仔玩咗一隻新 game，喺裏面阿仔學得更加自信，更加唔怕醜，更加自我實現。跟住乜嘢？我自我實現，拜拜。然後我哋趕得切夜晚翻嚟，舒舒服服咁樣坐住喺車度翻嚟，自我實現。電話好似我實現，我有同埋一齊玩好似我實現，好嘆好似我實現。好啦，自我實現，我哋生活咩啫？我自我實現，我好 happy。係啊，我自我實現，我玩得超級 happy，我自我實現，我仲賺咗幾個幣。自我實現，令我哋越嚟越弊。自我實現，令你生活得越嚟越可以上大陸。如果中意就 like share 定留言啦。拜拜。